金帝世紀城業主咧送我哋嘅兩地牌、中港牌或者中澳車牌咧，講緊咧就係成為7棟嘅業主或者其他部分嘅啲大單位嘅特價啦。Hello， 大家好，今日喺坦洲係啦，你冇聽錯，中山坦洲亦都係話從我哋港珠澳大橋出發啦，大概其實20分鐘到啦，就嚟到今日我介紹嘅屋苑㗎啦，亦都係嚟到坦洲啦。坦洲咧出咗名㗎啦，住中山享受珠海市區配套。從呢個屋苑樓盤出發咧，其實去南屏文化商都啊，去我哋3號會員店啊，亦都係短短10零分鐘時間啫。咁今日介紹呢個屋苑咧，門口有穿梭巴士直達我哋拱北關口口岸，係啦，得閒過澳門玩2鋪亦都係唔成問題嘅。距離我哋明珠輕軌站亦都係10零分鐘，可以講話10幾分鐘你暢遊成個珠海市區都冇問題㗎啦。仲有我哋嘅珠海同中山嘅穿梭巴士往來呢個屋苑嘅。交通嚟講係相當之方便。咁今日嚟到呢度咧，同大家介紹咧，係因為而家開發商做緊一個非常之吸引嘅優惠啦，送我哋中港牌或者係中澳牌，送兩地車牌，成為我哋金帝嘅業主就可以啦。係啦，咁睇到我哋身後啦，咁宏偉、咁大氣、有水景睇嘅呢個正門口啦，就係我哋金帝世紀城嘅正門口嚟嘅。係啦，兩邊仲有6棵非常之靚嘅綠植啦，係我哋迎客松嚟嘅，俾到我哋業主嘅歸家儀式咧，亦都係非常之濃厚啦。呢邊入呢邊出，係啦，大家互不相擾。咁而家賣緊嘅金帝世紀城咧，而家賣緊嘅呢啲產品咧，亦都係非常之豐富啊！有2房、3房1衛、3房2衛，亦都做到南北通嘅4房、4房3衛都有。價錢咧，2房最平123萬有交易，係啦，3房1衛咧128萬都會有交易㗎啦。咁最緊要咧，佢單價咧一萬都係喺15000到16800，咁最貴樓王咧18000左右啫。金帝世紀城咧，其實喺坦洲嚟講咧，我算係都幾中意嘅樓盤嚟嘅。如果算排名嚟講咧，佢要排喺街景嘅後邊，咁佢嘅價錢咧，其實都係比街景要平嘅，係啦。咁所以喺咁貴嘅，即係其實擺而家行情啦，坦洲嚟講啊，15000到18000啦，其實係算貴啦。但係貴有貴得有佢道理，因為金帝世紀城咧，佢位置靚之餘啦，咁其實佢嘅裝修交樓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佢嘅用嘅裝修材料啦，送全屋個中央空調啦，仲有一啲常規嘅廚房3件套啦，包括我哋嘅熱水器啊，都係會匹配翻俾業主。最緊要係佢自己嘅管理物業素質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園林咧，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同非常之靚仔。因為坦洲嚟講咧，基本上都係大盤啦，做園林其實真係要花少少心思。街景做得夠靚啦，咁其實金帝世紀城咧一啲都唔輸蝕嘅。佢講嘅係法式園林，配備嘅仲有我哋小區城嘅中間嘅一啲室外泳池咧，亦都係俾到我哋業主，俾到好豐富嘅配套我哋業主啦。咁以上種種原因啦，所以金帝世紀城咧而家入住率咧都比較高㗎，去到40成㗎啦。成個屋苑咧有19棟高層，咁佢全部精裝現樓，唔需要等啦，係啦。咁如果唔想出珠海咁遠啦，唔想坐咗10幾分鐘巴士啦，咁其實金帝咧自己沿街啦嘅商鋪啦都開到去6、7成㗎啦，再衡量2步路坦洲自己嘅農貿市場啊，或者坦洲1+1啊，一啲比較煙火氣重嘅一啲街市啊，同埋一啲叫做特色小食街啊，都係可以從我哋屋苑咧步行可以到㗎啦。OK， 咁就開頭講咁多，我哋帶大家入我哋嘅實體樓睇一睇佢嘅示範單位先。我哋而家嚟到咧係19棟嘅實體樣板間啦，呢度咧就係9樓嚟嘅。19棟2梯3戶，我覺得19棟咧係屬於改善型㗎啦，因為佢咧全部係大積嘅。先同大家介紹呢套19棟最細嘅先，係120平方，都係4房啦。入嚟呢度咧。報建嘅時候咧，其實係中空位嚟嘅。交樓，因為佢係精裝交樓啦，交樓嘅時候都做埋個入戶園花園俾你。呢度係全贈送嘅。OK，呢套單位咧，開發商係做咗呢個叫大裝修啦，係啦，做翻啲歐式嘅。入到嚟呢個120平方大廚房啦，同埋呢個大餐廳位呢個都係俾到尺寸感出嚟㗎啦，係 OK 嘅，係啦。睇翻個樓底高低啦，感覺嚟講亦都係正常嗰種啦，唔算特別高，2.8到2.9米之間。咁呢個主露台係啦，呢個主露台嘅120平方咧，呢個單露台，呢個係景觀露台嚟講咧，佢係做咗推窗出去平鋪出去設計。咁企入望嘅景觀咧，19棟作為樓王嚟講咧，我都覺得係非常之靚仔嘅。
主要咧其實係金帝世紀城呢邊咧，佢自己開發商做嘅一個園林佈局啦，其實都好舒服嘅，號稱係法式園林啦，係啦，2.3萬平方米嘅呢個園林啦。呢度係個泳池，正對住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小區正門口入嚟咧係個露天泳池啦。咁其實呢邊咧就係一個成個小區正中間咧19棟咧望係我哋超級大面積嘅花園啦。呢個開間咧都有成4米嘅我哋客廳。入到嚟之後咧，佈局咧2間房，左右兩邊各一間房嘅。咁先睇呢邊先，呢邊咧係間客房，係啦，客房大細亦都 OK 㗎啦，120平方嚟講。呢邊咧係一間主人房，主人房都係睇同我哋陽台景觀啦係一樣嘅，望咧就係我哋成個小區園林啦，同埋坦洲對面嘅遠景啦。係啦，咁其實佢有一樣嘢比較大氣啲咧，就係佢嘅門框係做到頂啊！你睇上去咧，你入門咧就會有一種好大氣嘅感覺喺度啦。咁再睇一睇咧，就係金帝世紀城咧所有單位啦，佢都係送全屋嘅呢個中央空調嘅。咁廚房3件套啦，咁熱水器呢都係常規㗎啦。其實而家嚟講，咁呢間客房咧就係大客房嚟嘅，將飄窗揼咗咁。成個尺寸感咧就會好大啦。呢邊你完全咧係做翻你嘅梳妝台書台呢邊喺嗰邊咧做翻我哋嘅衣櫃，完全冇問題。現場咧係足尺啦，開發商咧又擺咗張足尺嘅1.5床，其實見到啦，呢間客房咧係真係大嘅。120平方雖然係大單位，但係佢俾到我哋尺寸感咧，亦都係屬於好大㗎啦。一啲都唔會話好嘥位啊！咁其實坦洲嘅樓盤咧使用率高咧，亦都係出咗名㗎啦。所以金帝世紀城呢邊咧，亦都係一個高使用率嘅單位嚟嘅。係啦，呢個係120平方，咁我哋睇埋2個單邊位啦，就係140平方嘅。咁19棟出嚟2個翼位咧，就係143平方啦。做緊嘅係4房，但係做係3圍，有2個套房嚟嘅。咁電梯出嚟咧2個翼位啦。其實無論係120平方定係140平方，門前咧第一個好大嘅一個私家位嘅，係啦。只要你擺整潔啲，擺啲可移動嘅，唔好砌死嘅一啲鞋架或者係自己私人物品咧，都係 OK 嘅。咁143平方咧做嘅係子母門啦，呢樣咧就非常之符合翻佢大職嘅一個入門禮儀啦。呢邊亦都係一個中空位嚟嘅，係啦。咁裝修嘅時候咧，就幫你做咗樓板啦，全贈送嘅面積啦。咁呢個雙陽台南北通嘅設計咧，呢個露台咧係呢個客廳嘅開間咧係接近到4.4米啊，非常之大啦。呢度嘅餐廳位咧都有成3.2米嘅，係啦。鏡頭比一比，大家睇一睇。咁開發商咧都係做咗呢種咧嘅風格啦，係簡約式啦，亦都係即係佢唔會有太多花巧喺度啦。140平方嘅單位睇上去會更加大。廚房咧完全夠用啦，呢個大即係市面上最大嘅雙門冰箱位咧都擺得落噶啦。呢邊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生活露台望嘅係園林嘅另外一個方向，係啦，另一片園林嘅。睇翻嚟主露台啦，開發商都係做咗通鋪嘅，係啦。如果唔通鋪嘅話，我哋呢邊咧都有成4米，有成4.4米嘅露台去俾個長度嗰邊去用嘅，望咧都係望園林啦，望翻我哋泳池呢邊嘅景觀啦。哪怕其實可以睇到佢物業素質啦，即係金帝係用自己物業啦，咁其實都睇到而家係冬季，泳池冇開放，佢都唔允許上邊有雜物或者一啲淤泥喺度或者一啲樹葉樹枝，咁其實俾到嗰個景觀層，我哋高層望上去落去咧，就會望翻泳池嘅一啲裝飾會更加靚嘅。睇下所有門框咧，基本上做到頂嘅，會顯得好高啊！你嘅樓底。OK， 呢度咧就另外嘅我哋嘅休息區啦。呢度其中係一間房間嚟嘅，飄窗位全部係揼晒用晒噶啦。係啦，呢度咧係個長輩房啦，入嚟近住客廳嘅。呢度係一個套房，係啦。見到啦，現場做晒我哋嘅書台啦，同埋我哋衣櫃嘅位置，其實仲有好大嘅空間啦，去俾我哋慢慢設計。咁當然呢種唔係交樓標準啦，只係開發商做咗個叫創意設計啦。呢度有個工位，2間客房夾住一個工位。
因為佢將飄窗用咗啊，每一間客房咧都擺現成嘅竹石床咧，做埋其他衣櫃我哋嘅梳妝台或者書台咧都係冇問題。呢個係主人房，主人房做到對流設計，係啦。驚喜咧驚喺呢度。平時我哋見到啲主人房咧，個沖涼房會有個大飄窗嘅，係咪？有個大飄台，有啲業主會覺得哇好浪費啊。咁呢度咧一啲都唔浪費啊！將個大飄台打咗佢之後咧，擺個浴缸，出邊咧就係淋浴房，係啦。呢度做雙洗手台嘅設計啦，男女主人咧就唔會爭住話上班嘅時候咧唔會爭住去刷牙啦。係啦，呢度都係紅線為全贈送面積，其實就飄窗設計咁用我哋裝修嘅時候咧就揼咗佢嘅，望個景觀其實都好靚仔，同我哋同我哋嘅呢個露台一樣嘅。19棟咧，無論係你120平方定係2個翼位140方啦，望個景觀咧亦都係好靚仔啊，都係望到園林。佢唔會話因為2個翼位單邊位咧，有啲單邊位咧，我哋嘅露台咧會比前邊個細積咧係會即係錯開，會望到部分一半。咁呢度咧就好好解決咗呢個問題啦。其實係有功歸於呢個入湖玄關呢個中空位嘅，就因為有佈建中空位啦，咁入裝修嘅時候咧，我哋就平鋪佢，咁就會完全同前面棟樓係錯開晒啦，係啦。平時我哋見到啲露台咧有一橛咧，肯定會俾前面遮住嘅。咁呢個19棟作為我哋成個樓盤嘅樓王單位嚟講啦，開發商諗到呢啲問題就全部將佢解決。金帝世紀城呢邊咧已經係全現樓狀態啦，一共有19棟高層，係於全部現樓狀態組。而家賣緊嘅呢種7棟6棟19棟咧，都係即買即交付啦，而且係有得揀嘅。咁其他棟數咧，基本上係全部售罄，已經係入住有一段時間啦。作為呢啲成熟嘅入住大盤咧，物業素質咧亦都係好重要。例牌啦，同大家翻一翻佢嘅花草樹木都係冇糖果紙啦，冇紙巾啦等等呢啲雜物啦，而且現場啦都見到有啲業主遛狗都好自覺帶咗一啲叫十便器同埋十便紙嘅，係啦，呢邊咧係其中一忽園林嚟嘅。咁金帝世紀城咧號稱係做法式園林，而且係做得好靚仔嘅。我睇過睇咗咁多樓盤咧。講真佳景康城之後咧，就係金帝世紀城啦。你嘅呢個園林咧，確實係做得可圈可點嘅，而且係做得非常之乾淨啦，唔會係雜樹，即係可能有啲樓盤，睇其他樓盤啦，好綠植係做得相當之唔錯，但係咧只可講一個字，叫雜啦。係，但係呢邊咧設計到咧，起碼有層次感有景觀感，同埋避開咗啲二樓嘅啲景觀啦。將啲大嘅灌木啦種喺中間，會令到我哋業主住低層業主啦，就免去咗受呢啲陽光困擾，即係俾大灌木遮擋陽光困擾啊。加上佢亦都為我哋業主啦，平時中意跑步或者小朋友中意喺度玩即係追逐啦，預留咗好大片嘅一啲。除咗即係園林之外，仲留咗好大片嘅水泥地，俾我哋業主平時休閒。係啦，咁再睇一睇咧，金帝世紀城咧係配備業主，我哋即係園林入邊咧係有自己嘅網球場嘅。呢個咧都係值得係一個好好嘅加分項喺度啦。咁加上佢仲有泳池啦，亦都會有呢個籃球場。大盤咧就係算係大㗎啦，因為坦洲嚟講咧都係每個盤咧都係相當之有翻咁上下規模，係啦。咁我哋從19棟啱介紹完晚間之後咧，再帶大家睇6棟，睇6棟嘅一啲細面積單位啦，有80、87同埋98，即係2房、3房同3房2衛都有。呢邊咧嘅小區大堂咧，其實睇到都係好乾淨企理啦。其實已經係交樓入住，呢都有部分業主已經係入住啦，都好乾淨企理，同埋做到咧就俾到裝修嘅感覺出嚟咧，亦都係好乾淨、好大氣啦。用到呢啲材料咧，俾到業主嘅一種歸家感咧，亦都係好舒服嘅。係啦，我哋而家嚟到咧就係6棟嘅11樓咁佢所展示嘅洋馬間咧，其實同我哋賣緊7棟係一模一樣嘅，6棟同7棟係拼埋一齊嘅。咁呢個係佢賣嘅質素咧，就係80平方同87平方同98，3房1衛、3房2衛同埋2房都有。咁呢度咧就同19棟對比嚟講咧，就真係一個叫樓王，一個叫剛需型嘅高層啦。可以出到嚟電梯咧，
個走道位咧就已經係細氣咗少少啦。係啦，樓王有樓王嘅真係嘅好處啦。咁其實比較吃驚嘅，同大家先介紹呢個98平方3房2衛可以做到雙陽台對流嘅先。呢個偷面積咧令到我都比較吃驚嘅。正常嚟講啊，呢個入門位咧，即係正常樓盤咧，我哋嘅大門喺呢度嘅。咁我哋開發商直接將佢佈咗喺呢度。咁石呢一段到呢邊嘅呢個茶室咧，全贈送，係啦，真係叫全贈送。咁呢度咧做唔到雙露台啦，但係呢度其實係可以做到對流單位，因為喺客廳喺飯廳咧呢邊咧，佢係一個飄窗位嚟嘅。咁呢邊係冇做到露台嘅伸展啦，只有一個露台，但係佢做到預留咗窗啦，做翻個對流嘅。咁睇翻我哋主陽台嘅景觀嚟講咧，呢個98平方啊，咁佢係2個翼位啦，就我哋嘅客廳開間啦，去到3.7米嘅，即係露台都有3.7米咁長，一樣啦係做咗通鋪出去。嗱，我啱喺介紹19棟嘅時候咧，就同大家講過啦。翼位咧好多時咧會俾前面2個細則單位咧遮阻擋嘅，即係阻擋一半嘅景觀啦。咁呢度所講嘅就係呢個啦，係啦。咁19棟樓王嗰度咧就避開咗呢個問題。咁呢個係98平方啦，再帶鏡頭再同大家睇下呢個休息區，98平方做到南北對流，而偷到出嚟嘅入戶玄關位非常之大，呢個係值得讚揚嘅。咁佢嘅休息區咧就係同我哋平時見到嘅一種尺寸啊格局係一樣啦，亦冇太大嘅一啲驚喜喺度。咁佢畢竟佢係用咗我哋嘅飄窗位啊，所以睇上去咧就會大氣一啲，會面積上會多少少嚇。其實現場嚟睇咧，佢嘅休息區98平方，其中個3房個2個衞生間咧，係同我哋市面上見到嗰啲尺寸係基本上一致嘅。OK， 睇完我哋2個翼位98平方啦，再帶大家睇翻細嘅一個3房1衛同埋一個2房。嗱，2梯4戶，另外咧再同大家介紹前面凸起身嗰2個前端位置啦。呢邊咧就係80平方嘅2房1衛，咁呢邊咧係做3房1衛嘅87多7個方。咁其實兩邊即係無論2房又好啦，3房好啦，佢客廳開間咧其實都係3.6米嘅，客廳係冇大細係冇變嘅。咁我哋同大家睇下呢個3房1衛啦。多一間房出嚟，咁2房同3房呢一樣啦。咁我哋嘅客廳呢度係3.6米嘅開間啦，飯廳咧就會細翻少少，就3.4米嘅。廚房咧2房同3房都係一樣噶啦，見到嘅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3件套同埋一個大 L 型廚房。2房都係一個大單星盤，3房亦都係大單星盤，係一樣大細噶啦。露台咧，我哋嘅望嘅景觀咧，2房即係隔離嗰個03同埋04啦，望嘅景觀咧都係一致噶啦。望翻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啦，呢邊咧就見唔到泳池嘅，係啦，因為前邊咧19棟係喺中間。房間嚟講，呢邊3房87平方，做咗3段式嘅乾濕分離，係啦，呢度係一間客房啦。現場係擺張1米嘅床，3邊落床嘅。呢度咧係仲有一間比較刁鑽啲嘅客房嘅。呢個咧就主人房啦。做到嘅係2開間朝南嘅景觀啦，主人房望嘅都係我哋陽台景觀。咁2房嗰度咧就係啦，2房嗰度咧小間房咧就中間呢間房，佢將衞生間咧就會做咗喺中間度嘅。OK， 其實咧而家7棟咧片頭所同大家介紹嘅，而家金帝世紀城賣緊做我哋7棟嘅即係做我哋金帝世紀城業主咧送我哋嘅兩地牌、中港牌或者中澳車牌咧，講緊咧就係成為7棟嘅業主或者其他部分嘅啲大單位嘅特價啦。咁其他棟咧19棟呢種咧，如果你都想攞兩地牌嘅話，就要申請。咁7棟咧，無論你係買2房定係呢個3房定係對流嘅3房2衛咧，都係可以免費幫你做到呢個兩地牌嘅優惠政策啦。咁當然，如果你覺得兩地牌自己唔需要情況下啦，其實都可以繼續同開發商溝通，將呢個費用減喺房價。7棟而家講緊嘅最低嘅特價咧，係啦，2房一個128萬就有交易啦。咁其他嘅樓層其他單位嘅均價咧，大概就喺16000到16800左右，係啦。而家特價最平咧128萬。我哋廣告所講嘅咧，就係隔離嗰個2房嘅80平方。係啦，咁如果中意3房嘅，又想要128萬嘅呢個價錢咧，咁唔係話唔得。
只不過話7棟樓，咁我哋3棟咧有啲尾貨單位咧都唔係低層嚟嘅，中高層啦，80即係呢個3房一衛咧都可以做到128萬到，最平123都有交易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主推嘅同埋啲尾貨嘅價錢嘅區別啦。其實成個金帝世紀城咧，可能樓王會貴啲，係啦，樓王均價咧去到18000，咁呢邊7棟而家有啲兩地牌優惠咧，咁單價咧就16000到16800啦。咁其他啲單位啲尾貨單位咧均價都係15000到15500左右啫，因為佢全部係精裝，全部係現樓嚟㗎啦。咁其實最後咧都想同大家講就係坦洲咧，其實係一個真係叫做爭議幾大嘅地方嚟嘅。真係住坦洲，響珠海配套呢啲，經常同啲業主講啦。如果你真係要買坦洲嘅話咧，其實要接受2樣嘢。第一，佢唔係珠海，佢雖話享受我哋珠海嘅配套，但係你真係要坐巴士或者自駕或者打的士，大概10到15分鐘睇唔同嘅樓盤，出到珠海先可以享受嘅，落樓係享受唔到嘅。咁第二啦，就坦洲畢竟係屬於中山，佢中山城建城市面貌建設啦，同珠海市區比咧係冇得比嘅。呢個亦都好老實講，加上坦洲唔屬於珠海主城區啦，咁你出門咧都係嗰句啦，會遇到中山人可以開電動車或者摩托嘅人，你會遇到雖然話車水馬龍好繁華嘅感覺，但係你會可能就會見到好多啲3輪車啊、電動車啊，車流咧會比較密集，亦都係冇珠海咁相對整齊有秩序一啲。咁呢個咧都係一啲問題所在啦。同埋坦洲咧，畢竟佢喺當時城建設規劃嘅時候咧，有啲高壓線咧冇預留埋落地下嘅。咁其實你會成個坦洲城市面貌咧，你會見到好多高壓線喺度，同埋咧坦洲你會見到好多啲自建房，即係村民自己保留嗰啲6、7層高嘅一啲村民房啦。咁呢個景觀咧，其實你都要接受嘅。如果你接受唔到呢2點嘅情況下咧，坦洲咧其實真係唔使去考慮嘅。畢竟坦洲其實房價咧，其實成個中山其他區域嚟講咧，佢都算高嘅。如果你覺得坦洲你接受到呢個價錢，但係你接受唔到呢個景觀嘅話，其實你可以再往上邊往翻主城區嗰邊走嘅，因為畢竟而家講緊中山嘅一啲主城區嘅價錢啦，包括馬鞍島啦，最平嗰啲咧都係賣緊16700、18000都有交易，其實同坦洲差唔多噶啦。OK， 我係 AK， 咁繼續關注我哋頻道，我哋會繼續帶你睇更多嘅新盤嘅樓嘅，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